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嗱就嚟過年啦，咁大掃除，有好多人都買過阿小圓姐姐呢個洗衣液嘅，係咪？睇唔睇到？呢個洗衣液咧係玫瑰花味嘅喎，有冇人買過我呢個洗衣液？好唔好用？一大盎幾錢啊？一大盎幾錢啊？16蚊9毫子，幾多斤啊？13斤。13斤，16蚊9毫9。16蚊9毫9，而家仲有83份庫存，有幾多人想要嘅？因為佢清庫存啊，佢要清庫存啊！你話俾我知，16蚊9毫9，13斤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咁抵嘅話，其實擔心嗰啲清潔能力係咪？我可以試俾大家睇下，你咪滴晒我件衫啊！我件衫幾千蚊㗎。呢個係我哋嗰啲洗面巾都係布嚟嘅，我哋啲豉油我哋叫阿妹幫你洗翻乾淨佢咯。倒上去。嗱，你睇唔睇到？然之後咧，開蓋，我洗俾你睇睇啦。剩翻87份啫喎。有人問我香唔香？好好聞嘅，好自然嘅花香。嗱，你俾人哋睇睇，我哋用咗洗衣液㗎。嗱，睇得到。嗱，俾你睇睇，用咗嗱，好似姨媽咁樣㗎啦。哎呀，我屌鳩你啊！好，阿妹幫啊，阿妹幫小丸洗衣服。算啦，唔使啦，快啲洗啦，時間嘅問題啊。睇得到，冇換巾嘅，跟住用放落啲水捽一捽佢。嗱，你睇住佢捽咯喎，我俾你睇睇咯喎，嗱。好，快啲睇啊！睇唔到啊！睇唔睇到啊？啊，而家睇到啦。幾下佢就已經大部分已經洗甩晒㗎啦。嗱，睇得到。好似新咁樣㗎啦。啲豉油已經晒啦，睇到。睇唔睇到？冇呃你哋啦嘛？抵唔抵？抵唔抵？16蚊9毫9，抵唔抵？如果係阿梁仔就慘啊！如果2支嘅話，佢分2個件嘅。2支嘅話，佢會分2個件噶啦，拍完就冇噶咯，因為佢要清倉咯，洗衣服得唔得啊？洗衣液啊，華哥，我呢一塊係棉布嚟嘅，豬。呢個唔係其他咩？呢個都係好似我哋啲布。棉巾嚟嘅，棉布嚟噶，我同你講啊，你搶唔到嘅，咁就冇辦法啦，因為呢個洗衣液好好洗嘅，剩翻30份，最後30份。而且洗完嗰塊有少少淡淡嘅嗰啲花香味，唔係嗰啲好似。係，剩翻27份嚇。係。嗱，咁買精油嘅朋友仔，你哋等。